係啦，正話講緊嗰個睇嗰個宇宙真相啊，知道個宇宙真相，係睇清楚個宇宙點樣運作，睇清楚我哋生命如何運作嘅話咧，就慢慢改變我哋嘅心靈，改變我哋對外世界嘅睇法，令到我哋越嚟越放下，越嚟越不受外間影響咁緊要啊！慢慢睇到原來呢個宇宙係虛幻嘅，虛幻即係唔係實在，唔係真嘅，唔係真嘅，假嘢嚟嘅啫，虛幻嘅。呢個唔係愛嚟講，係你慢慢 observe 自己去觀察，睇睇呢個宇宙係咪虛幻，唔係真實咁樣咧。而家再講一啲嘢，呢個要慢慢睇，慢慢觀察，慢慢仔細啲 observe 先至睇到㗎啦。原來外邊嗰啲嘢啊，我哋睇到外邊棵樹，睇到外邊個山等等咧，呢棵樹、呢個山、呢個情景咧，係我哋每一個人自己嘅內心通過隻眼投射出嚟嘅啫。即係話咧，冇一個客觀嘅外在世界。OK，個世界係我哋自己嘅內心通過隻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投射俾外界，外在投射俾外間。咁我哋以為外邊有啲咁嘅事發生，咁呢啲比較難明嘅嘢，唔係一講你就知。咁咧慢慢要去觀察下 observe 即係話咧，一切都係由我哋自己嘅心做出嚟嘅啫。譬如我哋見到外邊一個情景，外邊一個發生嘅嘢，我哋外邊發生嘅嘢冇一個絕對嘅嘢喺度嘅，係睇下我哋點樣 interpret， 我哋點樣將佢解讀出嚟嘅啫，係咪啊？外邊發生咗某啲事，我睇佢好慘，你睇佢冇乜事，嗰個睇到佢唔應該發生，另外一個睇到有佢自己嘅睇法。外邊發生嘅嘢冇一個客觀獨立嘅嘢存在，我哋睇到外邊發生嘅嘢係我哋自己嘅內心投射出嚟嘅啫，係咪？係啊。會製造咗咁樣咧，就因為咁樣會製造咗喜怒哀樂呢啲出嚟咯。係啦，因為我唔同嘅人對某件事有唔同嘅睇法，我哋對某件事嘅睇法係我哋內心投射出嚟嘅啫，唔係真係外邊發生啲咁嘅嘢，係咪我咁樣投射個外景出嚟，我就覺得係咁樣發生。你用你另外一個角度去投射呢個外景，你有另外一個方法去睇呢個世界，睇呢個外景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呢個又係慢慢去觀察下，慢慢 observe 下，咁樣你又放低啲㗎啦。佢同我拗唔使拗啦，佢嘅睇法有佢嘅睇法，我嘅睇法有我嘅睇法。大家唔同嘅睇法係正常嘅，係嘛？完全一樣嘅睇法就絕無僅有，係嘛？類似嘅睇法就有，大家都類似咁樣睇某件事就有，完全一樣嘅咧就好難㗎啦，明唔明啊？咁變咗我哋開會啊等等，佢個睇法係咁樣，我嘅睇法係咁樣，第三者有佢嘅睇法，我哋綜合晒咁多種嘅見解嚟，我哋揾一個最完善嘅方法，令到大家都可以接受嘅，係嘛？咁樣咧，我哋就越嚟越放鬆，
我哋越嚟越不受外境嘅影響，係咪啊？係冇錯啊！實在就係頭先所講啦，就係話樣樣嘢嘅話咧，如果你本身係好平靜啊，或者你去到無欲無求咁境地嘅話咧，咁你就變咗嗰個思緒啊，或者係情緒咧就會好平靜啦。咁就唔會有咁多喜怒哀樂啊，呢啲咁嘅七情六欲啊，呢啲咁嘅事發生啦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平時要多啲觀察，多啲 observe 下呢個世界嘅真相，睇下呢個世界根本係點樣運作嘅。唔好用我哋以前嘅睇法去睇呢個世界。OK。每一個人幾十年嚟已經入咗好多嘢入去我哋潛意識，入咗好多嘢入去我哋嘅心靈入邊。我哋用翻晒幾十年嚟睇嘅世界嘅睇法去睇而家呢個世界。OK。我哋用翻我哋嘅 past，用翻我哋以往舊時嘅嘢、舊時嘅方法、舊時嘅觀點，舊時嘅認識呢個世界嘢。去嚟睇翻而家呢個世界發生嘅嘢，咁咧就已經離開咗個真相啦。OK，我哋想不受以往嘅經驗嘅影響去睇呢個世界，係用咩方法啊？點樣可以不受冇受以往嘅經驗嚟影響我哋咁多啊？用咩方法？心在當下咯。啱晒啦！你叻仔啦！心在當下，心在當下，覺知當下咧，就離開咗以往嘅影響。點解啊？因為心在當下啊嘛，冇咗過去㗎。心在當下，如果做得好嘅話，你又冇咗過喺嗰個 moment，你冇過去冇將來，因為你心在當下，你嘅心只係得個這裏現在、現在、現在當下。OK。所以心在當下咧，就可以擺脱咗以往你嘅經驗控制住你，以往嘅經驗困住你嗰啲嘅力量，你離開咗過去對你嘅力量，過去對你嘅控制等等，你就攞翻你自己嘅自由，攞到幾多自由咧？靠你心在當下力量有幾大。OK。好似澳洲師兄咁，佢某啲時間佢心全在當下 ，fully present，fully present，全部即在當下，全部的心在當下的話咧，佢就擺脱咗過往嘅影響，亦都擺脱咗佢以為將來嘅影響，冇過去冇將來，因為全部心在當下，咁樣咧，你就得翻你嘅全部嘅自由。OK， 你可以用呢個 moment，你點處理呢件事嘅方法，你就去處理。以往啲唔影響到你㗎。你喺呢個 moment 覺得咁樣做係最好嘅，咁樣做係能夠解決到一件事嘅，咁你係用呢個 moment 嘅方法去做。不受以往嘅控制。OK。咁你有咩嘢？但係佢哋人咧，有啲就會用翻。以往嗰個經驗咧，去處理當佢遇到嘅問題啊嘛，咁所以佢唔多唔少都會即係借助嗰個經驗嚟到做呢樣嘢，都會係喺以往嗰個習慣度咧攞翻少少呢啲咁嘅思緒翻出嚟。有兩個 point， 第一個 point， 以往我哋做過嘅嘢咧，係留喺我哋潛意識嗰度嘅。係有一定嘅力量喺度嘅，OK， 但係你可以不受佢完全的影響，你唔好俾以前做過嘅嘢、以前嘅經驗全部控制住你 ，OK，咁啊唔好啦，但係你以前做過嘅經驗、以前做過啲嘢，佢係喺你個潛意識度係有一啲嘢喺度嘅，咁你利用翻以往做過嘅經驗去幫助你處理而家呢個 moment， 咁就 OK，就唔好俾佢綁住你，唔好俾佢控制住你，
只係用翻以往嘅經驗。OK 啊，咁咧你如果能夠心在當下，覺知當下咧，你就多多少少能夠做到呢一點。OK，咁咧心在當下，覺知當下，做事嘅時間咧會輕鬆好多。OK，輕輕鬆鬆，不受咁多影響，輕輕鬆鬆，快快樂樂，係嘛？喜喜悅悅，即係有啲喜悅嘅心，啊，有啲開心去做某一件事嘅，因為心在當下就喜悅自然嚟，心在當下就帶到你一啲喜悅嘅心嘅喜悅，唔係靠外在嘅嘢令到你快樂嘅。你個心本身係有一啲喜悅，有啲快樂嘅情緒喺度嘅，只要你心在當下就得㗎啦。OK，咁樣咧，我哋錄音就停。